歡迎返到嚟北極啤旅行團。我哋今日嘅早餐呢，有蘋果牛奶、蜜糖係食，同一雞蛋布甸、麥芽牛奶，我估好似木精嗰啲呢，同埋呢個奶啊。台北遊嘅最後一日，趁住未到中午嘅 lunch time， 我哋嚟到天天利食嘢。而家排隊條龍都未算係最誇張嘅。天天利係有超過40年歷史嘅小食店，喺呢度你可以一次過食到多款台灣出名嘅特色小食㗎。喺張紙度揀嘢食，我要蚵仔煎、滷肉飯加荷包蛋細嘅，上面。由排隊到坐低其實都係15分鐘左右，所以唔好俾條隊嚇親啊！啲嘢食好快就到齊啦。有呢個滷肉飯加荷包蛋，呢個係蚵仔煎，你介紹下。豬肉羹、豆腐，唔係蘿蔔糕、豆腐。開餐個滷肉飯呢，佢冇大稻埕嗰間咁肥嘅，但係好甜，同埋有蛋黃真係喺度不得了。即係蚵仔煎個汁好好味，有少少似茄汁咁樣甜甜地，又夠多蚵仔煎到脆脆地咁樣。蘿蔔糕就一般啦，不過個汁好好味。OK， 肉羹係未食嘅，一陣間再同大家報道。OK， 蜜糖嘅 comment 嚟，佢個肉羹真係好肉嘅。你真係一嚿肉。係。食完天天利嗰頭話好飽，轉頭又去食甜品啦。同蜜糖嚟巡視下業務先，楊記冰店，我哋叫做粟米伊啊。食完碗冰再飲返杯茶先，去旅行係咁噶啦。我呢杯係黑糖烏龍茶，好味道啊！呢頭話真係要休息下，唔可以再食。嗰頭呢就走去買甜甜圈啊！金沙鹹蛋黃多拿滋，都好吸引啊！正，好啦，真係食飽啦，出發去下一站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去呢個西門紅樓。今次你冇乜飲咖啡，行入去市集之前呢，飲翻杯先。我係叫咗呢杯西西里咖啡，即係凍檸啡啊！俾5星 Google comment， 咁就可以有呢隻咖啡杯，好靚呢。Coffee shop 隔離就已經係一間文創店，小籠包同埋水餃嘅蠟燭，仲有呢個麻雀茶。行入去主要商店嘅區域，勁興奮啊！一齊嚟睇下有啲咩啦！鍾意睇啲文創小物嘅你，千祈唔好錯過西門紅樓啊！食個冬甩先，我呢個係濃咖啡波提，蜜糖係食呢個乳酪咩啊？乳酪火腿啊！我呢個濃咖啡冬甩咧，啲波提咧，如果大家會嚟買，真係要食。佢係有咖啡嘅苦味，嗰種甘苦嘅感覺，好好味。行咗一陣地下街，仲有少少時間就去埋豐大咖啡啦。豐大咖啡係喺1956年開業，以自家烘焙咖啡豆同埋佢懷舊嘅氣氛聞名嘅。呢度咖啡選擇超級多，建議同朋友嚟嘅話都可以每人嗌啲唔同款試下啊嘛。我係叫咗紅級摩卡咖啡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？佢面頭係有咖啡豆嘅油脂喺度嘅。飲完咖啡，蜜糖突然間話好想食炸雞扒喎。呢個叫咩維型啊？維型雞扒，啱啱炸出嚟，超級 juicy， 好好食啊！哇！為咗證明呢個雞扒係幾咁爆汁，我哋一齊睇下蜜糖隻手，全隻手都係雞汁啊！係佢啊！死啦！
次次去台灣都話唔買嘢，都唔知呃邊個。蜜糖好犀利啊！今次真係全靠蜜糖先可以塞晒我所有嘅戰利品入背囊啊！好，出發去機場啦。check in 咗之後，我哋都係入貴賓室食下嘢，休息一下。今次嚟到繼續食呢一個牛肉麵、咖啡啦，跟住有青瓜、青檸水、麻辣雞同埋有個白汁素肉丸，上次都食過，其實 OK 嘅。而家咧就食呢個扣肉飯，重點係咧佢可以自己大量加花生粉嘅，跟住有隻柴魚蛋。順帶一提，其實呢一度係有一個免費嘅貴賓室嘅，雖然就冇嘢食，不過可以叉下電休息下都好足夠啦。我同蜜糖嘅台北遊就講到呢度，下集開始係我自己去芬蘭嘅分享啊，下集見。